噶，流動百出啊，姐姐。你睇下，你講到你自己咁陰功，啲人連晒上嚟。你唔係一時，你唔係一次次嘅，第一次噶啦，佢應該有懷疑你好多好耐噶啦，唔係一次過，佢肯定會問嘅，唔會咁快同你嗌嗰個3.8嘅，兩個都有老公如果懷疑你，唔會懷疑就係嗰個電話兩次唔聽嚟懷疑你嘅，你肯定之前已經有事懷疑佢，懷疑你做啲嘢出嚟。咁咪你而家趁佢唔敢聽啊，老公喺度啊，佢聽電話啊，佢有問題啊，啲講出嚟，真係有問題。人多幫你諗掂佢係咪先啊？如果你唔坦白講出嚟咧，我哋諗你唔掂噶，真係俾你老公打死都似咯。小燕姐姐，你放我落去啦，佢講假話嘅咋，佢講假話。你講真話，你講真話，我聽聽啊。我真係唔知我老公同我講乜嘢，我而家真係好委屈啊！嗱，如果委屈嘅話，救唔到噶啦。我啱先叫你三公婆咋嗱。冇錯啊！你講嗰啲話，你有乜料啊？我知唔知？就係冇人聽到。唔單止你老公唔信你啊，呢啲人你其他外人你都冇人信你，其他外人要信都揾外人唔信都講得嚟。同嗰個會所樓係清白嘅，咁嗰個會所唔服嘅，人邊度啊？都唔合邏輯嘅，你唔合邏輯啊！你冇人信啊！你講啊，姐姐。要有人信都得㗎。以前係有過，嗱你死冇啦，冇啦，我發誓，冇啦，啊！屌，你啲舊情復發㗎啦！講你老公你。你講下俾直播間嗰啲人講咗出嚟，你死火啦！你真係。但係而家真係咁嘅，你講又。你呢個嗰啲哥哥好犀利啊！而家冇。你上次你老公打叫嗌你兩個3.8，你就係兩個有嘢，你兩個就去。如果唔係冇嘢嘅就唔會去。點解問清楚去3.8做咩？咁咪咯，佢所以佢老公發啲嘢俾佢咧，應該係以佢老婆以你嘅名義同佢傾咗啲嘢，然後佢真係去咗。係啦，你老公喺嗰度打你係正常㗎，你仲喺度委屈。有嘢啦，係咪先？斷絕關係啦。已經斷絕關係啦，冇啦，已經冇啦，後來都冇啦。本身你係好嘢啊嘛，你係好嘢，點解你又要叫咧？所以咁咧，又要叫人開鎖咧。你開鎖都仲嗌過，你本來你就係想食翻個回頭草啊！你就係想住兩個。我都話你當時一刻你係清白嘅，之前就唔清白就咁啦。所以你老公咧就以你個名義咧就同嗰個男嘅傾嘢，跟住佢點知佢真係累咗，佢咪一累到咪打佢咯？呢啲係正常反應嚟嘅喎，係咪先啊？我相信你，我都相信你同佢係一齊冇嘢好耐啊！但係依家又有嘢啦。之前係肯定係有嘢。我而家講清楚啦，嗰啲都係以前嘅事。咁你老實交代，即係以前有個幾問題我哋而家係冇啊嘛。俾我哋幫你諗掂佢，唔係咁你真係諗唔掂。你哋以前有嘢嘅，點解依家又要聯繫咧？你明知你哋係有故事噶嘛？你應該係斷咗。你依家就藕斷絲連，又就喺翻埋一齊啊！你依家又想啊，依家又有個想法。不斷理還亂嘅嗰啲嘢，越搞就好似啲蓮藕咁啊，越掹就越長，就越累，就好麻煩嘅，咪呃你嘅。咁以前嗰啲，你哋應該仲有嘢嘅，仲想啊嘛，仲想翻齊啊！而家冇啦，我哋而家只係朋友啫嘛。以前有乜可能咁做朋友㗎？你之前兩個係冇㗎啦，依家兩做朋友就有㗎啦，係咪先啦？啲嘢啊，係冇錯啦，依家係暫時冇嘢。7周年上嚟個今晚。佢同佢老婆離咗婚，可能咧佢想糾纏我，但係我冇諗法，我冇想法噶。點解你冇想法？你而家俾個機會人哋開鎖嘅話，你都唔識避忌啊！你咁你有想法你佢識開鎖嘛？咁我咪就揾佢咯。冇人啦咩？冇人啦咩？你唔可以打個電話叫佢同你揾個開鎖嘅咩？揾個第二個得噶嘛？你明知你老公有意見，又明知你同佢以前係有路嘅，得唔得啊？如果你係同佢冇嘢嘅，你一定如果撇清關係，一定微信拉黑、電話記錄都冇傳嗰啲嘢。佢打電話嚟，你就叫佢唔好打攪我個夫妻生活就咁，要決絕啲先得噶。你唔決絕咧，係啊，男人好多諗法嘅，我同你講，真係噶。你話佢同佢冇嘢，你嗌佢開鎖，等陣開咗鎖，佢喺嗰度勤你點啊？你反唔反佢？你報唔報警啊？吓！等下佢開下鎖。你兩個又係夠相好就係朋友，你口口聲聲。麻煩噶啦，係咪先啊？呢啲就講。你依家講到口聲話朋友喎，你依家仲係當佢朋友喎，你舊相好當佢朋友行有乜？